相信我哋好多觀眾咧，都好多時喺屋企裏邊有個頭痛嘅問題，即係頭痛咧好多嘢影響嘅。咁啊笑到頭痛啦，頭先係咪啊？係啊。咁但係咧有好多時候咧，因為自己嗰啲脊椎啊、嗰啲脊骨，有啲嘢影響到你頭痛。所以我哋有呢方面嘅醫生咧，同我哋講啊。咁啊，陳浩然醫生，早晨。早晨，陳醫生，早晨。我叫你陳浩然好啊，陳浩然醫生。陳醫生，喂，同我哋講下咧頭痛問題好嘛？頭痛好多人都有啊。頭痛好多人都有，其實頭痛係人類最普遍有嘅病徵之一嚟嘅。OK，咁喺英國咧有個研究做過啦，咁樣就話咧係85%啦 ，OK 嘅人咧喺2年之內咧係會有頭痛嘅，每年有頭痛，每一年都會有頭痛嘅，每一年都會頭痛。38%嘅人咧2個禮拜內咧會有一次頭痛嘅。哦，兩位有冇試過？有啊，試得多啦。咁但係咧，我想話咧，既然咁普遍，係咪呢樣嘢就唔需要咁擔心咧？都唔係㗎，其實頭痛咧90%我咁講90%嘅頭痛同個頭係完全冇關係嘅。哦，咁所以如果我哋話嘗試去醫頭痛，就係靠食粒止痛藥落去，係咯，好多時都咁㗎啦。減咗佢咧，其實就唔係最好嘅治療方法。咁最好治療方法咧，我哋應該係嘗試揾到個根源。治標同埋治本。冇錯啦，呢個就係最重要。因為而家最近出咗太多報告咧，就係講話如果你食止痛藥咧，嗰啲劑量食得太多咧，對個肝咧唔係咁好，都係好 affect 㗎嘛。即係如果係真係頭痛係影響係食頭痛可以啱嘅話，但係好似你咁講，原來好多時候都唔關個頭事。係啊，所以其實現代人都已經都好聰明啦，開始就盡量少食藥，都係咁樣解。咁啊有啲咩常見嘅頭痛同我哋講下？你係最遇得最多啦。係啦，嗱，咁我哋大約有5種常見嘅頭痛啦。OK，咁啊第一種咧叫做 tensional headache。OK，咁就我哋屬於係緊張性嘅頭痛。緊張性，即係過分緊張就會引致到個頭痛。冇錯啦，即係例如財經界嗰啲啊，日日都咁樣，十分之緊張，成日都頭痛啊！緊張性頭痛。係啦，嗱，第二樣咧就叫做cluster headache。OK，嘴基底偏頭痛。呢個即係意思係喎。係啦，遲啲我會同大家講嘅。係啦，好，跟住第三個就偏頭痛啦。係啦，第四個咧就叫做重發性頭痛 （temporal arteritis）。OK，咁啊第5樣叫 cervical genital headache，就頸椎病變性頭痛。哇，好啊，逐樣講下啦。係啦，今日咧就會同大家講下呢個緊張性頭痛先嘅。OK，咁啊緊張性頭痛咧就其實最常見頭痛。OK，大部分90%嘅頭痛都屬於係緊張性，因為都市人十分之緊張係咪？都唔係嘅，如果你做農夫喺 suburbia， 你好緊張嘅人都有噶嘛，係咪啊？係啦，咁咧呢個頭痛咧嗰個感覺咧就好擠壓性嘅 squeezing 咁樣痛法。OK，咁痛嘅程度咧大部分咧都係兩邊都有嘅，即係左邊同右邊都有，由後尾枕一路去到額頭前邊咁樣。即係成個頭痛咁樣。係啦，成個頭啦。咁嗰個痛個時間亦都比較長啲嘅，亦都好 vary 嘅。譬如話由幾分鐘啦，到幾個鐘頭啦，到幾日都有呢個可能性。嗱，呢個係蘇有圖啦，即係整個頭嘅。係啦，整個頭嘅。嗱，所以唔好買紅色啊！你就以為人哋話你成個頭都頭痛。呢個就緊張性頭痛嘅分佈啊。OK。係啦，咁咧緊張性嘅頭痛咧，當然啦，顧名思義咧，同個情緒係有關係嘅，同個情緒有關係。咁喺94年咧，澳洲一個學者裏邊咧就講到，除咗係緊張情緒之餘啦，其實嗰個脊椎嗰個功能咧都係有影響到嘅。哦，係個脊椎有問題先影響個頭痛，定係個頭痛本身影翻落去個？兩個都有可能性。OK，好似 chicken 係一雞同雞蛋咁樣，兩樣都有呢個可能性。OK，咁即係呢個緊張性頭痛嘅時候，如果用即係喺你哋個嗰個醫學嘅角度，點樣去醫呢種頭痛咧？譬如話用脊骨神經科嘅方法咧，有好幾樣啦，咁樣。咁譬如話，我哋可以用脊骨矯正嘅治療啦，做翻呢樣先啦。咁另外咧，就好多時頭痛咧係同啲肌肉有關係嘅。咁邊一治療嘅方法咧，我哋可以都係着手喺肌肉嗰方面。咁譬如話做翻啲拉筋嘅運動啦，或者做翻一啲按摩咁樣都可以。明白。咁另外一樣嘢就係話，因為緊張性頭痛嘛，咁我哋都要處理情緒方面嗰啲需要。呢個最難，我覺得。反而你其餘嗰啲就係可以人哋幫你啊，或者你去做到啲實際嘅嘢。但情緒話你放鬆啲啦，我就因為放鬆唔到所以先咁啊嘛。講嘅嘢呢樣嘢。你會點樣同佢講咧？如果譬如話因為情緒方面嘅咧，咁我哋可以做翻啲低衝擊性嘅運動。OK，因為運動咧其實同我哋個緊張嘅情緒好有關聯嘅。可以calm down。冇錯啦。即係唔好做一啲劇烈嘅運動。如果你係一個比較緊張啲嘅。如果你好緊張，又做啲好劇烈嘅。因為就仲去做 gym 嗰度，你咁大隻，我咁大隻過你，呢啲啊慘啦。越嚟越頭痛啦，搞到。包括啲咩運動？譬如話我哋可以游下水啊，踩下單車啊咁樣。咁嗰啲一方面可以咧減低我哋嘅緊張性啦，另外咧可
可以俾翻我哋個健康嘅身體，咁其實都幾好嘅。其實游水係咪一個好好嘅活動嚟咧？因為佢係你身體上面每一個肌肉佢都可以運動到嘅喎，係咪咧？冇錯，係一個最好嘅同埋低衝擊性咯，即係話你唔會因為做呢個運動嘅時候咧而影響到啲關節。咁所以如果係關節有問題嘅話咧，做游水呢個運動係最好嘅。好啦，今日講咗我哋同我哋講咗呢個緊張性頭痛咧，個表徵咧就由個頭後邊成個頭痛，同埋會兩邊兩邊都就維持耐啲嘅。係啦。咁就呢一個咧就90%嘅都市或者鄉下嗰邊咧都會有嘅呢樣嘅。咁下次就會有即係今日你講過好幾種嘅頭痛，都會同我哋逐樣分享喎。冇錯啦。咁下幾個禮拜裏邊咧會逐樣講。逐樣同我哋好犀利㗎！呢個陳醫生咧，佢每一次咧嚟咧就有好多唔同國家嘅報告咧，俾我哋知道咧。因為嗰啲報告咧其實點解咁緊要咧？因為我覺得係你非常一啲已經調查咗嘅人咧而得到嘅結果，就唔係話哎呀我講嘅咁樣咯。冇錯啦。好啦，咁啊大家知道啦。如果呢樣嘢咧，首先咧做 low impact 去游下水，千祈唔好做劇烈運動，步行都得嘅其實。步行都得。好，咁啊多謝即係陳醫生啦。咁啊每一次帶俾我哋一啲聽你講咧，我哋已經舒緩咗少少啦。鬆曬啦已經。就好似嗰個記者頭先咁樣咧，佢好緊張驚死俾人炒魷魚咧，都唔使嘅，去游下水啦。好多謝陳醫生，多謝陳醫生。OK。